呢個呢就係所謂本地嘅飛碟南瓜啦。佢唔係好大隻㗎咋，細細個㗎咋，但係呢都未夠老身嗱。佢其實係好薄嘅，薄薄地啦，唔係好厚嘅咋，因為佢唔係好大呢一個就稍為咧厚身啲咯，厚身咗少少咯。呢個就不過都係咁上下大嘅，唔會太大嘅。呢個咧就好似而家我隻手掌咁低個，呢啲就未得嘅，呢啲就未得嘅，咁呢隻係最大噶啦，全場最大佢啦。不過佢都係有限大嘅，呢個稍微老身啲咯，轉頭摘咗呢個去咯。哎呀，揈下添。嗱，呢個咧都老身噶啦，呢個。呢個匿埋咗啦，漏咗，所以冇打開膠袋。睇唔睇到啊？呢個又係匿埋咗去摘嗰個啦。而家去摘咗嗰個出嚟，今晚享用咗佢，咁樣照住個南瓜就係呢個啦。哇，都幾硬下噶。哎呀，真係唔夠力喎。好大隻哎呀，就係咁大個啦飛碟南瓜。OK。